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鄭星，我哋翻嚟玩呢個嘅 Bloom TD 6啊！我哋繼續玩沙盒模式好嘛？繼續玩沙盒模式，冇玩戰鬥模式啊！沙盒模式我講解係點玩先，但係之前嗰集講咗㗎啦，唔使再睇愛玩一次啦。唔使睇我話多次啦，你睇佢係慢慢多啲頭髮㗎嚇，幾時到20？你冇望到啊？21嗰陣咧，佢係多頭髮；佢20嗰陣咧，佢係冇剪到頭髮有。我哋唔好玩呢隻大炮啦，呢隻大炮好低谷嘅，講真。我哋玩忍者，我自己玩忍者嗰陣咧，佢嗰啲釘咧係甩機到啊，係甩機到。加速佢係放好多釘。我自己就係大概依個，大概依個位最多釘㗎咯，真係好危險啊！係啊，先錯嘢，呢點解擺到啊？擺錯嘢啲字，唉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希望今次快啲起完佢啊！快啲起完佢，就有得快啲打綠船啦！我一嚟就挑戰綠船，係咪有啲過火啊？觀眾，啲釘係會令到你甩機㗎咯，我發覺。哎呀！我會藍船去到綠船啊，藍船之後紅船之後就綠船，我就唔放黑船嘅。黑船咧就係加埋鐵同隱形嘅，即係可幾難打嘅。所以咧我就唔出咩㗎啦，出黑船㗎啦。黑船係極為強大啊！紫船佢就唔攞出嘅，相信。我唔講嘢住啦，就咁啦。可快會一覺甦醒，推開窗看看風景。我有少唔出唱嗰圖嗰首蒙着嘴說愛啊！可否一覺甦醒？推開窗看看風景，混亂日子不言蹤影，然花香附景，桌子黑暗得清。始終相信惡夢會降，健康與和平不必依靠儀式。愛結愛人連人可以一拼，活化我心境。So I say I love you， 花半秒信之功夫，只談情緒越變豐富。
的笑蒙着我嘴，人大聲歡呼，全係愛力人堅持，還有你悉心照顧。可否一九歸隊，必須將鬥志高舉，常願坦誠不願應許，身邊的愛侶不張嘴，始終相信惡夢會過，健康與和平不必依靠異性。唔唱啦，唔唱啦。係好叻機啊！放啲釘咧，嗰啲釘咧係會叻人記啊！你望唔望到後面嗰一下，最後入波嗰個位幾多釘啊？幾震撼啊！幾叻機啊！你而家見到係窒下㗎啦已經，所以咧忍者真係唔可以放咁多啊放釘，但我就中意放釘同嗰個最長嘅，但係中間嗰個咧就教忍者嘅攻擊力高提升100倍，幾倍啊？提升20%啊！係提升20%，真係好好用嘅嘢。我話呢隻好廢嘅，就咁呢個。我見到人哋都冇，我見到啲 YouTuber 都冇撳，所以我都唔撳。哎呀，撳錯掣！有時咧兩下咁樣撳啫，有時升咗爆炸型嗰個咧，變到好唔方便咯。係咪啊，觀眾？變到好方便啊！哦耶！單一邊，嗰邊我就係咁啊！哇！好爽，好正啊！成個諗到。好啦，你望望都已經有少少好多力嘅啦，5個、6個、8個，係有10個啦，最底嘅，哇！成場都係釘爽啊！佢感覺幾爽啊！喂，啲船出嚟未㗎？其實，出嚟啦！啲釘係無敵㗎。如果太叻咧，我就會用黑閃青釘嘅。咁我望到卡卡地啦，已經。我啲車可能都會一格嘅睇片嗰陣。我部 iPad 真係有小息，真係有小力。放釘嗰陣咧係一格嘅，同埋咧佢加速咧我 feel 唔到佢加速嘅感覺，同埋隻船都係冇爛過㗎。
成根冇爛過㗎。喂，喂，好叻嘅啊！哇，你冇，等，你望唔望到依排釘啊？幾震撼啊！咁多釘啊！喂，我終於流咗少少血啦，係咗20% 喎，喂，20% 有五個20% 喎，你咁都打唔嚟咩？喂，次次都後面嗰排釘最慢啲嘅，點解㗎？啊？喂，會唔會死機啊？死機拍唔咗去啊！我真係扣咗少血啊！喂，同時都咁難吧？後面真係仲點咗10啊！呢度最下11條，你唔記得個位都唔記得放。哇！死啊！9個12個啊！哇！Wait, what? 碌樹啊！你啊！碌樹死啊！碌樹，喂啊！今次係打唔爛碌樹啊！哇！一次係Why does my face look like this? 哇！柒啊！ Oh, that's a mask. I thought my whole entire face looked like this. 後面嗰排釘啊！釘大會嚟啦！哇！成排都放開我嗰扎感覺啊！哇！如何的感覺啊！10萬，大隻綠船就會死啊！收啦！哇！笑！喂！死啊！我唔記得咗答應咗觀眾嘅嘢添，我會一隻嚟嘅。好，紅船，打爆咗。咁幾隻綠船呢？唱緊歌咯。喂，點算好啊？我加速都冇用啊！而家，哇，好叻機啊！你望唔望到窒下㗎？
同埋好多大陸冇嘅人。打得唔得啦？打唔爛嘅，我相信隻綠船。喂，打得爛啊！點啊？我想知呢個世界係咪要俾綠船轟炸？你望唔望到幾多隻綠船？依度幾多隻船？嚇？你望唔望到幾叻啊？窒下㗎，我部機點啊？點做好啊？我哋打埋隻綠船，咁集時間就拍咗咁多㗎啦。我而家加速都冇用啊，加速都係仲慢緊㗎，因為我好叻機到。你望唔望到忍者啲釘咧係好有用，但係會整到人哋叻機㗎咯。後面嗰排想點咧？後面嗰排想點咧？後面嗰排咁多釘嘅，後面嗰排咁多釘嘅，多少？而家後面嗰排可以咁多釘。喂，打埋佢就完㗎啦，喂！唉，好多粒波返屋企啊！喂，打埋就完㗎啦，喂！唔好咁氣我啊，嘿！打埋佢就完㗎啦，收工㗎啦，收工啦，放題啦，而家要放題啊！我要放題啊，喂！我要放工睇 YouTube 啊 ，YouTube！ 我要放工啊！我要放工啊，唔拍啦，聽日拍啦，打埋佢就聽日拍㗎啦，打埋佢就幾日拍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喂！唉！打醒佢啊！打醒個員工啊！打勁啲啊你，好唔好啊？打勁啲啊！聽唔聽到啊嚇？頂我肺，唔係頂我肺啊！喂，老肺啊喂！勁啲得唔得啊你個肺？好廢啊你！好廢啊！打埋佢啦！隻綠船都未爆啊！打！聽唔聽到打？打啦！爆㗎啦隻綠船，聽唔聽到啊？哇！好多粒波飛返屋企啊！你望唔望到中間啊觀眾？我講得流口水添啊嚇！你仲未死啊？啊！喂，行埋去得唔得啊？喂，完場啦，收場啦，收場啦！嗰隻紅船仲未爆㗎，嗰隻綠船都仲未爆，爭一隻啊，係爭你啊，係爭一隻啊，係爭一隻啊！爆未啊？喂，我以後唔玩忍者啊！嗰隻綠色忍者廢啊，垃圾到咧！喂！我拎下啦，唔好清晒後面嗰啲釘啊！仲有隻綠船喺度㗎，嚇！喂，快少少啊！我想快啲收工啊喂！可唔可以今集時間拍住咁多啦？我哋睇下等埋佢，我就絕對收場，唔講個結尾㗎啦！我都講埋個結尾啦。喂，死啦，綠船！你打啲藍船冇鬼用㗎！喂，你係咁打藍船？我輸！如果隻綠船同紅船咧入咗入去，我哋就完好冇？喂！打埋佢啊！哦，死唔去啊！佢清晒我啲釘，我放咁多釘係冇用㗎，點解忍者冇技能㗎？忍者中間嗰隻左星就有技能，但係嗰隻技能好似好廢㗎，其實。喂，呢隻有幾難？喂，清埋佢啊！唔該，係清船，
清算啊，唔該清算啊！或者隻藍樹死未啊？喂！唔好入去啊！藍樹，喂，嗰3隻藍樹唔好入去啊嘛！喂，27分鐘啦，唔要啊！哦，今集時間拍住咁多啦，YOU bye。